3D 動畫由我創，奧運在北京，薪火相傳。一定要將火炬交去運動場。好攰啊！我唔得啦，等我過嚟啦。咁靠你啦！下面嗰兩位接住啦，睇住嚟啦，我一定贏你噶。我一定會反敗為勝嘅。咦？點解會有個火炬嘅？等我打走佢啦！嘿，我要練好場波，去攞世界冠軍。咦？點解嘅？突然個火炬碌咗落保齡球場，仲要全中添。個火炬終於點着咗啦！變大啦！